去，攞硬翻，冇心機執嗰啲嘢，好攰啊！唉，琴日有忙喎，啲山火冇燒到呢度，哇！呢度有班樹喺度。哇！呢首歌咁勁嘅〜哇，好 in 下喎首歌。見快成首咁嘅歌唔得嘅。哇！我哋呢度呢邊影落去都靚啦。哇！我哋視頻襯個幾勁嘅歌，春天同冬天嚟㗎嘛，係啊，景色可能唔一樣，唔一樣嘅感覺啊！我哋兩樣都嚟晒。度開始熱啦喎！我以為我自己有啲悶住咧，係啊，唔係開車開到驚，係真係熱咗節目度。走嗰時可以走，因為喺我依度咧就唔知啊，因為喺嗰度擋實晒。
就充電樁嗰度。嗰兩個加油嘅，塞車，居然塞車！我哋就到啦，佢多唔多歌都唔緊要，掹翻落嚟先，佢真係行錯路。塞幾耐咧？係咩？呢度大海底撈自然火啊！唔係啊，我如果過咗啦，氣女！哎呀，你乾晒！又要吞啊！個 turn 嗰度 turn 喺前面嗰度吞。係啊。Now enter the roundabout and take the fourth exit. 係
度先 Turn 行 left 錯。 onto Evergreen Drive. Then your destination will be on the left. 有車出嚟嗰度 Now 啊， turn 頭 left 先 onto Evergreen Drive. 有個窿位嗰度係。哇，好型啊呢度！就係啲膠。 Now your destination is on the left. 開部車入去啊！係啊，就係呢個啊！係啊，係啊！好唔改㗎。過完又過，掛個牌喺度。喺度啊嘛，就依家。哇，我們的地方到了，好美呀！你可以停裡面，有點窄，我們停呢度，停呢度。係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我哋間屋。佢未泊埋架車入去。唔緊要，我哋停住呢度先啦。我哋去搬嘢。哎呀，一定要剪先。開車門，影啊！哎呀！哇！呢度就係我哋住嗰間屋啦。哇！我呢個係影視頻嘅，你要幫我攞手機影。哇 ！So beautiful！ 哇 ！Your house so beautiful！ 我哋喺澳門，哇！幾特別，哇！好靚啊！好靚喎！呢度好似賣喎。唔知幾時先有錢買啊！哇！真係幾靚喎，影先。喂，呢度如果你影成日都有好多地方。係啊！睇下個雪櫃先，哇哦，眼燈係着嘅，哇哦，望下呢度先，有冰，呢度都有冰，不過唔知邊個放喺度。爐頭、水喉，甩唔甩嘅咧 ？OK 嘅，微波爐。哇哦 ，room tour，水喉開到水嘅，哇，好靚唔錯，呢個水喉都 OK 嘅，然後呢個酒櫃，好啦，櫃廳。哇！呢度仲有個花園仔，唔錯喎，好靚啊！呀，卡條啊，好型啊！呢度仲有個火爐，個電視，影個電視周圍先。最主要影嚟咧係驚有啲咩甩漏。有個相機喺度，呢個係幅畫，呢個有個機仔可以插電㗎 ，remote， 哇呢度有啲凍喎，嗬，冇俾我頭先入嚟50度㗎。係啊，開咗暖氣，個鎖匙去邊度攞啊？頭先？哦，喺個箱度咁樣。哇！呢度遊樂房，哇！呢度都有個電視，咩最高啊？哇！好冷啊，好凍啊！哇！呢度仲有一個洗衣房添。有洗衣機喎，可以洗衫喎，冇帶洗衣液添。
除鞋好嘅定冇所謂？如果入行嘅話，最好係哇！你間房就喺度。哇，連青青地。哦，哇！你睇個走廊。哇！你睇個走廊。都可以影到10張㗎。間房除鞋。哇，係好靚啊！我入咗房先。你間房就喺度。我瞓邊張床啊？我瞓邊張床啊？隨便啦，因為係琴我同阿紅同你一齊3個啫。啊，咁我瞓呢張。好。好重啊！哇，係風景好優美啊！邊個住呢間房啊？唔係喎，我冇負責啊。我知啊，所以我唔知邊個住呢度啊，我冇懷疑啊。我估係呢個仲要係邊個？阿師母啊？師母啊，同埋阿 Wendy 佢哋。應該係俾啲字嘅講俾佢哋。嚇？我估下你啲應該俾啲字嘅講俾佢哋。應該係啩，我唔知啊。應該因為 Master 佢哋有個 personal bathroom。嗯。擺住呢個先，我唔知呢個可以打邊個。我個放呢度啊。我喺嗰度。哇！參觀下間房。呢個係邊個住㗎？男士房喺度。啊！呢個男士房啊，哎呀，碌架床陰公喎，可憐，慘，哎呀，好慘啊！呢個咧，呢個係邊個㗎？呢個係我哋間房。你又住呢度啊？哎呀，好靚喎！哇，落地玻璃窗，仲要係環迴落地玻璃窗。呢個係咩啊？廁所？哇！衣帽間。我放喺嗰度啊！你推喺度做咩？呢個我㗎。我要個細嘅，咁咪仲要個細。我間房個 view 好靚啊！呢個係你嘅。嗱，阿方姐阿紅。係啦，住呢度。我瞓呢張床。你3個啫？係啊。哦，nice 啊！我呢度風景優美啊。喺呢度嘅風景如何？都 OK。都幾靚，空咗少少。我哋今晚嘅晚餐好靚啊！係啊，好多人幫手啊！越南雞粉你睇下幾好手勢啊！你睇呢度啲雞幾靚，係邊個做㗎？係呢位開餐啦！影下食啲咩嘢先。影唔到你個樣㗎，唔好扁住個嘴。影下碗麵啫。冇錯。I put the sriracha. 食嘢啦，我哋食緊啲粉。Mama, I was taking a shower in the chicken. 試下先。我食2種粉。一個係嗰啲銀針粉。好好味啊！一啖湯喺個嘴度，個湯好鮮甜啊！冇得講，淨係要頭，唔使落講。係啊，好正啊！
咁可以飲過癮啲啊！一個夾得啊！頭先我諗住留翻俾佢老公好睇。我老公話費事塞住喺啲女士堆度，講得斯文啲。其實銀針同我哋嗰啲呢隻同感覺一樣啫喎，只不過整咗一條針咁啫喎。銀針韌啲，銀針係咩嚟嘅？但係佢呢個銀針同我依家食緊呢種差唔多㗎。方姐係執嘅。所以個湯係方姐熬定係你熬㗎？方姐，我幫手。自己熬 Windy 好正啊！方姐整啲湯。好似有啲鮮蝦味咁啊嚇！係你食開嗰啲 noodle，不過香啲。呢度冇咁逼嘅，你中意嘅？過去咪一樣。我覺得佢都差唔多。我做個底味啊！每人有一粒鮑魚啫嘛。係啊。好大粒喎！你睇下我講咗好大粒㗎，都有啲名叫㗎。可以煮啊！好味啊！呢個係咪仲可以煮啊？啲飯呢個仲想要。佢長㗎。有粉加就得㗎啦，我哋唔知啊。你話中意係咪呢個？你頭先話中意聽佢唱歌嗰個係咪呢個？張頭先有聽係呢個唱咩？自己幫我送俾佢。而家係興咁樣唱歌啦，喺度噏。你問我係咪難啊？今次第一次同我哋比較咁快嘅，你哋正康。哦，佢哋係啊。而家咁樣都話鋼星嗰啲係嗰啲。咁樣啦。我哋會好投入地，但係後生嗰時好掛住鋼星係有啲老闆嘅。係啊係啊。佢哋講係我哋要咁樣㗎嘛。但又唔係唔好嘅，唔係一齊翻嘅咩？但係咁我哋係大年紀大啲嘛。啲腔都係有啲老一輩嘅腔，即係唔係話佢唱出嚟。始終係你唔好忘記啊，陳文偉都係80年代嘅，90年代卡拉 OK 嗰啲國語咧，而家啲秀人坐埋一齊，啱啱可以坐上一齊。樣咁瘦嘅啫，係一齊。我係主席。我係咪應該出去？去完個 retreat 係咪變豬咧？我哋肥晒，肥咗啊嘛，所以我要出去先至啱阿 B 講嗰句啊嘛。望下呢度就係新啦，聽緊。我買咗對鞋啦，食緊。你介紹佢買個對咯。白色定黑色？雞湯啊！哦，你買幾錢啊？70咯。我今日去 Costco 咧，Costco，標盲嗰隻厚底鞋咧，即係全部啲嗱你皮嚟嘅，真皮嚟嘅。Costco 有呢個，我膽價買30蚊咋？咁抵？啲想買，但係我已經有幾對白色鞋啦。誒，嗰個唔記得咗。但我又唔識得幫你睇下腍唔腍啊，點啊點啊。佢比較黏黏。I know, that's why。我同佢講，等佢自己難度高啲嘅，你好難幫佢買定。好啦，但係佢嗰日買要70幾蚊，我記得喎，60蚊，好便宜㗎，係70蚊啊，100蚊跌30之後70蚊。因為我
我覺得係唔係真係？我睇到。咁當然啦，舒服係真係舒服㗎。我收到我仲未開，但係真係超舒服啊！你出咗啦？出咗嚟啊！真係快手嚟嘅。咪買咗黑白嗰隻。我唔明你做咩唔着啊？我都未開。咁就下年先開嘅，下個禮拜最後 OK。着裙喎，你可以襯裙應該啦。我一直都想買個白色鞋頭、黑色鞋身㗎，但係咧就係McQueen嗰對咧700幾蚊，好貴。咁咧我就要諗下先至再買嘅時候咧，就睇到佢着喎，咦，好睇喎！再加上依家冇咁流行嗰啲個頭咁闊嘅，而家起碼窄翻少少，咁我對佢好睇，咁啊即刻買。然後咧，我星期日咧我就唔抵得，我就去 Uniqlo 咧就個鋪頭度抄翻佢條裙，但係買唔到加小碼。唔係我想你嗰隻綁啊，買到咩？買咗小碼1001條，有一條喺度。邊度？黑色啊？係，你想佢想買加細啊嘛？但係買唔到加小。係。你係咪想買加細啊？係啊。我想買加細。不過唔緊要，有條細嘅都好。我想要卡其色嗰個嘅，買唔到買黑色。手就着到卡其色。黑色啱晒啦，黑色邊就係你嘅顏色嚟嘅。係。我而家先知道咩叫卡其色。身體嘅咧，呢樣幾好啊！嚇？綠色嗰個。